咁更年期其實都可以係比較長嘅時間啊。佢哋通常係從幾多歲開始去到幾多歲左右嘅咧？我都試過有病人問我，究竟咩係潮熱咧？可唔可以講解一下俾我哋知道？其實會有啲咩感覺嘅咧？潮熱有好多女性其實佢哋喺差唔多40幾50零歲啦，可能都真係一啲症狀都冇嘅喎。咁呢個又屬唔屬於正常嘅咧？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Amy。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Lorena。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Call me doctor， 我係 Dr. Amy。香港現時其實都有超過70萬名嘅女性係經歷緊更年期嘅階段，而佢哋喺呢個階段往往有機會經歷緊一啲對身心都有不同類型嘅程度嘅改變，例如講緊潮熱啦、心情煩躁啦。或者講緊骨質流失，同埋有機會增加佢哋嘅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喎。咁其實呢啲咁樣嘅症狀，佢哋係咪真係需要捱過去呢？定係有其他嘅治療方法，或者一啲生活作息嘅改變可以幫到佢哋呢？今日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全科醫生 Dr. Lorena Law 同我哋一齊講解一下關於更年期啦，同埋一啲佢個人嘅睇法。Dr. Lorena 你好，你好，大家好。嗱，咁我哋都想了解一下咧，其實咩係更年期咧？有冇一個醫學上嘅去 define 其實點樣處於一個更年期嘅狀態咧？咁其實更年期咧就係一個女性佢好自然地咁樣就停經啦。咁停經個時間咧就需要係12個月嘅。即係講緊連續12個月係冇經期嘅。冇錯，係嗱，咁其實係即係講緊得一日係處於咁樣嘅更年期嘅喎。咁更年期前其實都有好多即係可能身邊嘅女性佢係踏入可能40歲左右都有啲症狀嘅，可唔可以講解一下更年期前嘅一啲症狀？係咁，其實咧好多女性咧就以為50歲先至會開始有跡象啦。咁但係原來咧，其實7至10年前咧，未收經前咧，都可以係出現一啲跡象嘅喎。咁有啲咩跡象咧？就其實潮熱係頭先講過啦。咁但係咧，原來係有超過30種唔同嘅跡象嘅。咁你可唔可以估下咧？其實最經常嘅徵象咧，係喺我哋亞洲女性咧，係邊一樣咧？會唔會潮熱都係其中一樣？都係其中一樣。不過最普遍咧，就好多我啲病人都會提咧，就係一啲無可解釋嘅關節痛啦，或者僵硬啦。咁另外咧就係失眠啦，又或者脾氣暴躁啦，或者不尋常嘅情緒嘅轉變。咁有啲咧就嚴重到都會有啲恐慌㗎。嗱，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咁樣嘅症狀咧，當你去到一個醫生嘅時候，你唔會一嚟就話我有更年期喎，你可能就係我呢輪真係瞓得比較差，可能着件好薄嘅衫就已經出晒汗啦。咁當然啦，我亦都有啲病人佢哋分享就話佢哋其實都已經係冬天，個先生咧就成日咧都要攬住一張好厚嘅棉被，但係佢咧就甚至乎可能要開冷氣添，係啦。咁所以咧都會產生咗一啲可能同先生或者同個家庭入邊都有啲矛盾啦。咁亦都會演變咗可能真係一啲嘅衝突啊，甚至係影響咗佢哋心情啊，而導致都有啲抑鬱嘅狀況嘅。可唔可以講解一下你啱都所講啦？咁更年期其實都可以係比較長嘅時間啦。佢哋通常係從幾多歲開始去到幾多歲左右嘅咧？其實個範圍都廣闊嘅，由45歲去到55歲都可以嘅。咁平均係51歲啦。咁但係我有啲病人其實60歲先收經，而且我都有啲病人係好早，其實佢30尾就已經開始啲經期係有啲轉變㗎啦。咁我哋慢慢開始話步入呢個更年期嘅狀態咧，有冇啲嘢我哋需要係去檢測，去令到自己其實我係咪已經踏入更年期咧？其實就冇一個特別嘅血嘅測試啦，但係好多時咧，可能我哋會用一啲問卷去睇返其實究竟啲跡象係有幾困擾或者幾嚴重，因為個女性經歷個感覺都唔一樣。咁有啲跡象可能輕微啲，有啲可能嚴重啲。咁我哋點樣去分解呢？咁其實原來我哋就有一啲嘅問卷係可以分析
有0至4，0就冇咁嚴重啦，或者冇呢個跡象啦，或者4咧就嚴重啲啦。咁當我哋填咗呢個表之後咧，就可以攞去我哋自己醫生嗰度去傾下啊，究竟其實呢啲跡象係咪真係更年期咧？定係其他嘅因素咧？因為好多時我哋都要排除一啲荷爾蒙失調、其他荷爾蒙失調嘅問題，譬如甲狀腺啦，又或者可能係一啲自身嘅免疫系統問題啦。咁另外可能我哋又要留意下會唔會係即係缺鐵啦，因為其實疲勞嗰啲跡象都好相似嘅。咁所以唔一定話要驗荷爾蒙嘅血，不過要睇返每個女性嘅情況，就再分發唔同嘅病徵咯。羅醫生啊，咁啱啱你講到關於更年期有個問卷我哋可以做啦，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入邊嘅問卷有啲咩問題？咁等我哋嘅觀眾都可以自己做一個 check 下，睇下自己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咁其實呢個問卷方便地咧就可以自己去填嘅。咁問卷裏邊咧就好簡單，有11個問題。咁頭個問題就係潮熱嘅跡象啦。咁第二就係失眠嘅狀況啦。咁第三又係情緒嘅變化啦。咁另外就係身體嘅變化，即係譬如可能係有啲關節嘅唔舒服啊，或者係緊緻啊。咁另外咧就有時可能尷尬啲，又唔想遮口講嘅。不過咧就係陰道嘅問題啦，或者係有機會小便出現嘅問題啦，或者失禁啦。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喺呢個問卷裏邊咧就會問出嚟嘅。咁佢其實就好處咧就佢會有分數嘅。咁0咧就係冇呢個跡象啦。咁1、2、3、4就係最嚴重、最困擾，係影響平時我哋日常生活啊，或者係我哋嘅工作啊。咁其實每一條問題咧都有呢一個數據，咁所以咧就可以用呢個數據咧就睇下究竟自己係中等定嚴重嘅跡象啦。嗱，啱啱都講到咧，其中一個好大嘅症狀可能就係潮熱。係，我都試過有病人問我，究竟咩係潮熱咧？可唔可以講解一下俾我哋知道？其實會有啲咩感覺嘅咧？潮熱。OK。咁其實我可以解釋下啦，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呢個潮熱嘅。咁其實講緊最嚴重嘅跡象係點樣先啦？咁最嚴重咧就係覺得自己喺身體裏邊咧係發熱滾出嚟嘅。咁有啲女性又會形容好似俾火燒咁樣嘅。咁跟住咧個熱咧就會開始去到個頭頂啦。咁另外一啲跡象咧就可能係面紅啦，再嚴重啲咧就會飆汗啦、出汗啦，咁直至到可能咧就熱到係，譬如喺夜晚咧就有夜汗，係令到咧即係啲衫啊、床單啊就濕晒，又要再去換嘅，咁呢個係比較嚴重。咁個時間咧其實可以由10秒去到10分鐘㗎喎。咁唔一定淨係一次，可能一日裏邊有幾次，咁其實都好困擾嘅。因為如果瞓緊覺嗰陣時不停咁樣又發熱咧，其實都會影響個睡眠嘅質素嘅。咁有啲輕微啲咧，就會話其實我又覺得好似散唔到熱咁樣，就覺得好似開咗冷氣都仲係好熱咁樣嘅。咁其實都真係幾困擾嘅，就好似你成日都處於一個低燒嘅狀態咁樣，都幾掹陣嘅。咁所以都會明白到點解有啲女性可能突然之間個情緒會好暴躁，其實可能佢都冇啲咩特別去刺激到佢，但係佢可能就因為個身體本身就已經出現咗好多呢啲咁樣嘅不適嘅症狀，咁所以佢都唔想去出現呢啲咁嘅情緒上嘅改變嘅。嗱，咁依家其實有啲咩嘅生活方式，我哋係可以譬如改善一下潮熱嘅情況㗎。咁如果我哋即係平時日常嘅生活啦，可能留意下我哋着衫啦。咁如果即係出現呢啲問題，可能着幾件唔同嘅衫啦，即係薄身啲啦，咁加厚啦，咁方便我哋係即係除或者着啦。咁另外可能我哋都會留意下會唔會即係喺工作範圍啊，或者屋企都有啲風扇啊，可以突然間發作嗰陣時咧就可以涼下啦。又或者如果我哋即係可以容許嘅，就可以揾間靜啲嘅房，又俾自己去calm down 下啦。
嗱，咁啱啱講到啦，其實除咗一啲生活作息嘅管理啦，我哋可以幫到手之外啦，咁其實現時我都知道有啲新型少少嘅藥物啦，係可以幫到關於潮熱嘅一啲情況嘅喎。係冇錯啦。咁如果其實係經歷緊中等或者嚴重嘅潮熱情況咧，咁我哋之前咧都有荷爾蒙藥啦，咁但係而家新嘅藥物咧都係一啲非荷爾蒙嘅藥物嚟嘅喎。咁其實近排呢幾年咧，美國嘅 FDA 啦，同埋歐洲嘅藥物嘅機構咧，其實佢都批准咗一啲藥物。咁呢隻藥物咧，其實就口服食嘅可以。咁其實個臨床嘅數據咧，就話一般女性食咗1個禮拜之後咧，啲潮熱嘅跡象可以減輕60%嘅喎。咁如果真係有呢啲情況嘅人士，我都覺得佢哋即係首先真係要揾翻佢哋嘅家庭醫生啊，或者專科醫生啊，去同佢哋做一個詳細嘅檢查啦。真係要排除咗會唔會係有機會其他嘅，例如你所講嘅甲狀腺啦，或者其他嘅荷爾蒙問題導致到佢出現種種嘅不同症狀啦。咁如果真係發現佢哋都係嚟緊係一個更年期前嘅狀態啦，咁其實就可以服用適合翻佢哋去幫助佢哋嗰個症狀嗰啲咁樣嘅藥物啦。嗱，咁我都想問啊，嗱，其實有非荷爾蒙治療啦，有荷爾蒙治療啦，我哋幾時應該開始去服用呢啲咁樣嘅治療咧？咁其實咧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其實每個女性經歷呢個跡象係好個人嘅化嘅。咁其實如果啲跡象係有中等或者嚴重咧，咁其實一般嚟講都比較健康咧，其實可以嗰陣時已經開始去服用㗎啦。咁有冇話要服用到幾耐？係直至到佢哋停經啊，定係你所講嘅有時候停經後都仲係處於有呢啲咁嘅症狀喎？咁而家個新嘅 guideline 咧就冇一個上限嘅。咁總之咧，個女性係需要啦，同埋佢個身體係可行嘅。咁其實同醫生一路做翻一個share 嘅決定咧，其實都係可以繼續去使用嘅。咁當我哋決定咗要去服用一啲非荷爾蒙治療或者荷爾蒙治療咧，咁其實我哋應該幾頻密地要去跟進翻做翻啲適應嘅身體檢查咧？咁呢個都好睇翻每個女性嘅需要啦，因為個危機都唔一樣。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其實1至2年咧都應該去做一次嘅。咁例如有啲咩檢查我哋需要去做啊？乳房嘅檢查啦，照做一個抹片啦，子宮嘅抹片啦，咁甚至乎抽血咧就睇下啲血脂啦、血糖啦，因為其實我哋即係年紀開始大咧，心臟病啊、糖尿病機會率咧都會係增加嘅。嗱，咁當我哋開始咗呢啲藥物啦，譬如之前講緊一啲非荷爾蒙嘅治療藥物啦，我哋有冇啲咩檢查需要做咗先？係好緊要咧，就算我哋冇乜特別嚴重嘅跡象都好啦，咁女性即係正常都應該定時去做翻啲婦科嘅檢查啦，因為早發現咧就可以早預防啦。咁另外咧就要留意一樣嘢啦，就係我哋心血管嘅病啦，因為好多時咧一停咗經之後咧，啲膽固醇啊或者血壓咧都會突然間有轉變嘅喎。咁如果我哋唔去早啲去測試或者去化驗咧，就未必係知道係出現呢個問題嘅。咁另外啦，當我哋去服用任何嘅藥物之前，其實好基本嘅肝功能啊、腎功能啊，其實呢啲都應該要做翻，去大概知道我哋個 baseline 係乜嘢。咁當我哋服用完藥物一段嘅時間咧，咁其實都應該去做翻一系列嘅好基本嘅檢查，去睇翻會唔會有機會有啲異常嘅，因為始終所有嘅藥物無論係非荷爾蒙或者荷爾蒙嘅藥物啦，其實都有機會咧係對每一個人都唔同嘅，甚至有咁多種唔同嘅藥物，其實都好睇翻究竟你有啲乜嘢嘅症狀啦，咁符唔符合翻你去用嘅不同類型嘅藥物嘅，咁所以呢個咧都真係一定要揾翻你嘅家庭醫生啊或者專科醫生啊，去同你做翻一個詳細嘅身體檢查啦，俾翻啲適合嘅意見俾你，之後咧就跟住佢哋去點樣去用藥啦。嗱，咁亦都啦，有好多女性其實佢哋喺差唔多40幾50零歲啦，可能都真係一啲症狀都冇嘅喎。咁呢個又屬唔屬於正常嘅咧？係，其實都正常嘅。咁其實咧80%個女性咧都有機會有啲跡象喎。當佢經歷緊呢個階段，咁喺呢個80%裏邊咧，其實有2%咧
啲跡象咧唔一定話收咗經之後會停嘅喎，有機會持續咁樣一路都會有呢個跡象出現嘅。嗱，咁我哋知道啦，其實更年期嘅出現啦，大部分都真係因為我哋個卵巢佢嗰個儲備。產生佢嗰個女性荷爾蒙嗰個指數慢慢開始下降啦，而導致一系列嘅一啲症狀啊嘅問題。咁其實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延遲呢一樣嘢嘅咧？定係其實我哋生出嚟即係女性啦，生出嚟真係有咁多儲備就咁多儲備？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就經常我都會俾啲病人問嘅。咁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平時身體個作息啦、飲食嘅均勻啦、足夠嘅運動量啦、睡眠啦，同埋我哋要處理個壓力都好緊要，因為其實我哋香港女性啊都好緊張啊，好多壓力嘅。咁有時咧，因為大壓力咧，瞓得唔好啦，又會可能影響體重啦。咁好多時如果體重突然間增加或者有轉變咧，其實都會影響嗰個週期嘅。咁另外咧就係如果食煙嘅女性咧，咁其實就經期係會早啲嘅。早幾年嘅。咁大家都真係應該好好咁樣保護翻自己嘅健康啦。記住更年期咧，其實有呢啲症狀咧，我哋依家唔需要捱過去啦。以前好多時候聽媽咪啊，甚至係婆婆啊嗰啲就覺得更年期係一啲我哋個個女性都有機會經歷嘅嘢啦，一啲好正常嘅嘢，但係其實呢啲咁樣嘅症狀好影響到我哋嘅即係日常嘅生活啦，甚至真係會增加我哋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啊，或者導致到一啲骨質嘅流失啊。咁其實都有好多嘅藥物啦，或者係一啲身體喺管理上邊嘅生活作息嘅管理啦，去做翻啲改善嘅。咁真係唔需要捱過去，因為捱過去就真係幾辛苦嘅。咁希望大家都認識多少少關於咩係更年期啦，同埋有啲咩方法係可以幫助自己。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咧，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健康好人生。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